從眉頭和動作分辨，何謂潛藏內心惡念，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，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見啦，楊小姐，拜拜。黃太，好耐冇見啦喎。係啊，我最近忙咗啲。今日想做 facial 定係 spa 咧？係咧，你哋最近係咪喺銅鑼灣嗰度開咗間新店嘅？啲新會員係咪有 discount 㗎？係啊，嗱，只要 join 我哋新店嘅特級美容啦，或者纖體療程，就可以用優惠價成為我哋永久會員啦。咁可唔可以幫我轉過去啊？唔好意思啊，黃太，因為咧呢一個優惠咧就係俾新會員嘅咋，況且你仲有好多套票未用啦。你同我 delete 曬得㗎啦。咁會好嘥嘅喎。冇所謂啦。哦，我咁啱有幾個 friend 喺嗰度住，咁我諗住同佢哋一齊去新店玩，咁有個盤啊嘛。好啊，咁你等一陣嚇。係啦，啲個人資料係咪唔覺意 delete 咗就冇晒㗎啦？係啊，所以我哋會好小心咁處理客人嘅資料㗎。Sorry 啊，我趕時間，不如你幫我攞幾盒保濕 mask，我過幾日再嚟轉過啊。哦，好啊，咁你等一陣嚇。嗯。黃生，今次好多謝你同警方合作。啊，冇係，我都想盡快幫警方捉到兇手。兇手就喺附近。係咩？咩？佢咪兇手咩？你可以 delete 晒所有對你不利嘅證據，但係你唔可以 delete 嘅係你曾經犯過嘅殺人罪。點解你哋會知係我嘅？其實知道你燒嗰幅畫嗰陣，我哋已經懷疑你。本來燒幅畫俾先人，希望佢個靈魂可以得到安息，係人之常情。但幅畫成百萬，你可以燒到面不改容，咁就唔可以用常理去解釋。唯一嘅解釋就係燒畫嘅人內心極度不安，好想幫自己或者死咗嘅人做一啲嘢，所以成百萬就咁就燒咗佢。我好驚啊！我晚晚都夢見佢啊！佢不斷咁問我點解我要咁對佢，點解我要殺佢啊？呢個亦都係我哋諗唔通嘅。究竟你有咩殺人動機？我哋睇翻好多之前喺畫展嘅片段，希望可以知道多啲你同黃振宇之間嘅真正關係。4年前，黃振宇帶你嚟香港，佢好想培育你成才，但係你哋嘅關係超越一般師徒。之後你同佢個仔結咗婚之後，你同死者嘅關係突然之間變得咁陌生。
雖然你同我哋講過，話你老公黃曉東係一個好情緒化嘅人，少少事就好容易激動，但係呢個解釋完全唔令人信服。呢個只係一個掩飾，笑話關係變得疏遠，令我哋開始懷疑你同阿黃振宇係唔係有不倫嘅關係。除咗你之外，黃曉東同埋你個姑仔都有殺人嘅動機。於是，我哋請咗袁玲子特登幫我哋設一個局，睇下可唔可以引兇手出嚟。你哋3個之中，黃曉東係最大反應，佢好抗拒我哋繼續占卦，所以我哋曾經懷疑佢係兇手。但係當我哋睇翻片，發覺佢發脾氣之前，你曾經撩過佢隻手臂。你呢一個動作係顯示出你老公嘅決定係完全受制於你。其實最唔想沾出邊個兇手嗰個人就係你。你好聰明，之前扮成一個男人喺銀行嘅閉路電視出現，令到我哋一直以為兇手係一個男人。但係後嚟一個好簡單嘅動作，令到我哋覺得兇手好可能係一個女人。係咩動作？兇手撳機嗰陣刮花咗指甲，佢下意識咁睇下自己啲指甲，就係呢一個動作出賣咗佢。兇手睇指甲嘅習慣係成隻手反轉嚟睇，呢個係女人睇指甲嘅習慣，所以我哋好肯定兇手係一個女人。其實你已經好聰明，你知道黃振宇去晨運嘅地方係有好多偷渡客去打劫同埋傷人，你就先誤導我哋，等我哋以為嗰個兇手係偷渡客，你又揸低唔識撳機，攞唔到錢，令我哋相信個兇手係唔識用提款機。可惜就係因為你算得太盡，又驚留低指紋，反而令我哋察覺到兇手係想誤導我哋去一個錯嘅方向。一般人撳機應該用手指頭，但係呢個人用手指甲篤落鍵盤度。係，佢唔想留低手指模喺部機度。但係如果 II 嘅根本就唔會擔心呢個問題，因為佢都冇一個。雖然個兇手可能係你，但係都只係推測。直至有一日，我喺屋企睇到一幅唔完整嘅圖案，佢令我諗到點樣去破案，點樣去引個兇手入局。如果想得到完整嘅圖案，就要將空白嘅位填補，再加埋先入為主嘅觀念，咁就可以引到個兇手入局。張卡係咪你㗎？張卡你哋係咪喺提款機嗰度執到㗎？張卡係我哋響警署執到。嗰日你老公黃曉東響警署狂性大發襲擊姚 Sir 嘅時候，混亂中你跌咗張卡。我就用呢張卡做你，引你上吊。我哋睇翻提款機拍嗰條片，發現曾經有個男人同兇手擦身而過。於是我哋揾臨時演員着翻兇手當日嘅裝束，仲叫佢模仿兇手嘅行路姿勢。為求逼真，我哋仲揾到當日同你擦身而過嗰個男人，請佢拍呢段片。片段由你去提款機提款，到你轉身走，同個男人擦身而過，到個男人去提款都係真嘅。但係之後個男人踎低執翻張卡，跟住轉身追出，都係假嘅。仲有我所謂嘅天眼呢，都係我哋虛構出嚟嘅。點解會睇唔穿㗎？因為我喺度吩咐下屬，到條片嘅接駁位要專登整支支筆遮住你嘅視線。我一直有留意你嘅反應，當你睇到個男人踎低執翻張卡嘅時候，你係好驚，因為你知道嗰張卡係一個最有力嘅證據，證明你就係提款機提款嗰個人。如果你唔係兇手，就算你睇完條片，都唔應該有反應。就係因為你作賊心虛，所以你即刻去簽喺公司度 delete 晒所有對你不利嘅證據。黃太，我諗你要同我哋合作，講出真相。點解你要殺死黃振宇？我哋係5年前睇杭州識㗎，佢好照顧我，佢好錫我㗎，佢教曉咗我好多畫畫嘅嘢。佢話我好有天分啊，將來喺畫壇一定會有一番成就。雖然佢年紀大我好多，但唔緊要啊，我哋喺埋一齊好開心啊！等我嚟介紹啦，呢位係萬有集團主席陳萬有先生，呢位係我小徒范小莉小姐，呢個畫展全部都係佢手畫。雖然我知佢有老婆，但我一啲都唔介意。我唔要求啲乜嘢，我只係想佢對我好嘅啫。點知嚟到香港冇幾耐，佢就逼我嫁俾佢個仔。我
我仔真係好中意你嘅，佢為咗你茶飯不思，要生要死，痴痴呆呆咁，我驚佢做傻事傷害自己。你想我點啊？佢成40幾歲仔，又未人做過嘢，一事無成，脾氣又暴躁，冇女人中意佢嘅，你可憐下佢，嫁俾佢啊！我唔介意你年紀大，我唔介意你有老婆，我為你犧牲咁多啊，只係希望可以留喺你身邊。但你竟然叫我嫁俾你個仔，你係癲㗎！我開始真係好嬲，我嬲佢點解要咁做，點解要咁講？既然你咁嬲，點解你要應承黃振宇嫁俾黃曉東？因為當時我有咗 BB， 個 BB 係黃振宇嘅，係我初戀情人曉光啊！我同黃振宇一齊之後，我同曉光都仲有來往，直到我嚟香港之前嘅1個星期，我先同曉光分手。跟住咧，我刮咗黃振宇一巴之後，我就走咗出去。我離開酒店之後，我突然間覺得個心口翳住，好想嘔。嗰陣時我以為自己修仔，過嚟爸爸度，過嚟爸爸度。我叫咗你冇來㗎，好易出事啊嘛。我唔係想煩你啊，我掛住個仔，我想見下佢，我見唔佢我走㗎啦。修仔，叫聲爸爸，成年冇見唔認得爸爸。乖啦，叫爸爸啦。Sorry。好嘢 ，Good night。樂姐啊，係，帶修仔入房啊。哦。我要彈琴。唔准彈琴，上房。修仔入房先啦，誒，乖啊。你唔好再講，我唔信聲。發生咩事啊爸？冇你嘅事。好地地做咩發修仔脾氣啫？你從來都冇鬧過佢㗎。以前還以前，而家還而家。點解？冇乜點解嘅。阿來，係，老爺咩事啊？聽日咧叫人搬走呢個鋼琴，費事㗎，我見到眼冤啊！發生乜嘢事啊？又係你話修仔中意彈琴，所以你特登買琴俾佢㗎噃。以前咧我啊無知就俾人瞞騙，而家我清醒晒啦，唔會再俾人呃啊！邊個呃你啊？總之咧，以後啊我一個崩啊都唔會使喺呢個葉總身上。咩葉總啊？嗰個你個孫嚟㗎！講到尾，你都想話我冇出息，一事無成，影衰你啊嘛！就算我真係咁冇用啊，咁唔爭氣啊，你都唔使發泄喺個孫身上㗎！你知咩咁多啊？總言之啊，我以後翻到嚟啊，佢最好匿埋房。黃振宇知道我仔唔係佢嘅時候，佢即刻打電話俾律師啊！佢要改遺囑啊！唔得㗎，佢真係好，
佢會將全部啲遺產都俾晒文，佢應承過會俾一半身家我㗎，我唔可以咩都冇晒啊！所以你就佈局殺人。唔係啊，我都唔想行到呢一步㗎，係佢逼我㗎，我唔可以咩都冇晒，我只係攞翻我自己應得嘅嘢㗎咋。老爺，老爺，誒，唔好亂嗌，我唔係你老爺。老爺啊，你聽我解釋啊！我知我做得好錯，我真係好後悔，你原諒我啦。原諒你？你都呃得我透啦！我成日以為自己作嘅業令到我收仔體弱多病啫，原來我枉到上心口。同人養便宜仔，老爺啊，你信我啦！我同你嚟香港之前，我已經同曉剛分咗手啦。我係嚟到之後先發現自己有咗佢個 BB， 我驚你知道咗會唔俾我留低，我驚我咩都冇晒，所以你就順水推舟，跟我食呢隻死貓啊！我係逼不得已先咁做㗎咋。你以為我會信你咩？我發誓啊！你唔使發誓。如果你唔想俾阿東咧打死你嘅話咧，你最好同你個業種自動消失。唔好啊，老爺，唔好啊！只要你俾我留低，你要我做咩我都肯噶。咩話？你仲想留喺皇家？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將啲米飯餵狗都唔益你呢個賤女人啊！你係你逼我㗎，係你逼我㗎，我估唔到自己真係會殺人，當時我真係好驚，但係我叫自己冷靜，我知道附近山頭有好多非法入境者，所以我決定嫁禍俾佢哋。我都已經講晒啦。我哋會正式落案控告你謀殺。喂，姚 Sir， 袁師傅點啊？得唔得閒啊？我有啲事要揾你。好啊。恭喜你成功破案喎！多謝晒。你揾我嚟唔係淨係想講恭喜咁簡單。你記唔記得你對我嘅承諾啊？咩承諾？上次你嚟揾我話要投資春輝園，不過條件係要我幫你揾出真兇。場戲我已經做咗，你已經成功破案啦。姚 Sir， 我諗你會對完你所講嘅説話嘅。坦白講啊，我好想投資嘅，但係萬一中途我又退股嘅話，我怕好似阿黃生同阿陳生咁嘅遭遇，之後你又俾人懷疑你係兇手，搞到你生意都冇得做。咁你真係拒絕我？我每次投資咧都損手爛腳，個個都話我係明燈，我唔想搭沉船啫。其實你嘅玄學造詣有幾高，我真係唔知。但係一樣嘢我好肯定嘅，就係你好識睇穿人哋嘅心。到時唔睇相嘅話，轉行做心理學家，一樣會好好生意嘅。不過可惜，雖然我睇人咁叻，今次都遇到個老千，做完嘢冇錢收。你唔係成日話要積福嘅咩？嗱，今次你免費幫我哋警方做嘢，又幫我黃先生揾到個真兇，都可算係令佢沉冤得雪，咁咪當係積福咯。點都好，多謝你咁睇得起我。不過我諗你由始至終都唔信我講，你個心結總有一日會解開。你話我要揾嗰個人，終有一日會翻嚟。其實我都係好希望你講嘅説話係真，但係我怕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。唔好咁悲觀啦，你都未見過條屍，你點可以咁肯定佢真係死咗咧？你知唔知點解咁多人揾我睇風水？因為我俾希望佢哋，
嗰啲咩喺屋企掛個風鈴，幾時有姻緣，幾時有運行，呢啲咪希望咯。但係盲目咁樂觀都唔係一件好事。我成日同自己講，我唔係賣玄學為生嘅人，我係一個賣希望嘅人。做人要向前望，唔可以成日望翻轉頭。你辛苦時，你身邊嘅人都會好難受㗎。我唔逼你啦，今次呢杯嘢飲就當係諮詢費，下次你揾我做心理輔導，我一定收足你錢㗎。我幾時都話有媽同埋最醒神啊！真係。其實咧，今次最大功勞咧，姚 Sir，因為諗到咧揾阿袁龍子破局嘅破案啊嘛。不過咁，即係今日淨係食啲咁 dry 嘅嘢咧，就好寡嘅。咁唔知姚 Sir 會唔會有啲濕口啲嘅嘢食下啊？又唔知啊，炒粉兄你想食啲乜嘢咁咧？啲兄弟都諗住係食包心翅肚多嘅。好啊，我請。好嘢！喂，姚 Sir，呢排係咪成日揾阿袁靈子嘅？佢有冇贈你兩句咁樣啊？嚇？我喺查案，你都睇相咩？哇！但係佢真係好靚㗎喎！我之前俾咗2000蚊叫佢幫我批命啦，咁佢就話我之前唔見咗個嘢，今年一定會揾得翻。點知第二日咧，我喺床下底就揾翻我幾年前唔見到個玉嘴喎！你哋話靚唔靚啊？住係咁講，有我哋警方揾嗰啲殺人犯啊、失蹤人口啊，揾嚟批一批咪得咯，唔使浪費警力係咪？再唔係揾個問米婆啊，請啲鬼魂上嚟。喂，炒問佢粉好過分喎！呢啲笑真係唔講得。我就話使乜咁貴請袁靈子啊？嗱，有袁靈子嘅新書就乜都知道晒啦。你知袁靈子話咩？啱晒啦，唔使買，買俾我睇啊！俾你命命啊！喂，哎呀，咁啊幾個都唔細㗎啦，喺度爭書沒收啊！喂，咩林？咩林？唔好沒收啊！喂，即係好貴買翻嚟㗎。我咩林屬猴嘅喂，萬死喺邊80後啊！我生咗仔點解咁好啊你？咩林屬猴？今年有喜啊！有喜快啊！有喜啊！喂，不如諗下邊度食嘢仲好啦。喂，如果食嘢，不如嚟我屋企 BBQ 啦，我搬咗村屋喎。我 OK 喎，你嗰度連天台大把地方玩啦，要住你度。啊，好，一於玩殘炒粉間屋。喂，咁不如叫埋姚 Sir 個妹啦，單案啊，佢有份破㗎，好嘛？嚇，你唔係話連姚 Sir 個妹都唔放過？喂，睇姚 Sir 個妹好過睇你啦。嗱，我阿妹咧近排都唔係好得閒。好，拜拜。哎，唔係喎，你個妹話 OK 喎。啱打俾你咩？佢打電話問我啲嘢，我咪順便問埋佢嗰日 O 唔 OK 咯，佢 OK。你成日有聯絡開啊？嗯。啊，咩林？幾號啊？有冇氣勢啊？好啊好啊，嚟飲杯飲杯。哇！你啲破壞力都好強喎，地震嚟啊！你搞乜嘢啊？喂，你唔好掂我啦！廚房係男人禁地，不得要類似搬布，為連者天打雷劈。我哋約俾人 BBQ 㗎，行得㗎啦，小姐。差唔多㗎啦，你俾我執好啲嘢先啦，媽鬧死你知唔知啊？哇！你搞乜嘢啊女嚇？整 cheese cake 啊！哇！平時我教你話嫌麻煩過啦，睇你點解今日咁有興趣落手落腳啊嚇？整俾邊日食啊？我應承咗佢啊！我想食你又唔整俾我食。出去先啦，出去先，媽咪幫你啊！你個妹啊真係好少咁神心嘅，同人整蛋糕。我都覺得有啲問題。我懷疑佢係整俾男仔食。唔會嘅，佢眼角好高㗎，唔會睇中我班手下。你個妹睇唔中人啫，難保你 team 入邊有人睇中你個妹喎。嗱，你做人大佬醒目啲啊，睇中妹啊，知唔知啊？嗯。係啊，我大佬咧至真人嚟你啡啡㗎啦，佢今次第一次嚟你屋企咧，你記得俾個好印象佢啊。放心啦，我而家進行緊地氈式清潔行動。總之你大佬嚟到，擔保揾到一粒塵。淨係執個廳冇用㗎，最緊要個廁所啊，唔好搞到一陣味先好啊！知啦，好忙啊而家，係咁啦。喂，等等，好快！嚟緊，嚟，小陳，Mother。喂。咁遲開門睇 AV 啊？借我啊嘛 AV 啊！係，廁所嗰邊啊，嚟攞啲漂白水攞啦，好，手啊咁臭。哇喂！做咩事轉
轉性啊？間屋得咁乾？係咯，一個男仔嚟講好乾淨啊。係咯，我平時你個人咁粗魯，估唔到執起屋上嚟咁細心喎。係啊，幾精細啊！係啊，幾精細。阿 U Sir，平時你又話咧教我哋入人哋間屋，首先係睇下啲環境同埋擺設，咁啊知道嗰個人嘅性格嘅。咁唔知你睇唔睇得出阿炒粉係咩性格咧？我呢個 off 咗 duty 咯喎，所以閂咗機，唔知道。炒粉啊，個蛋糕擺邊啊？雪櫃？我大哥你整㗎？係啊。喂，睇下喂。喂，你咁冇禮貌㗎，拆人個蛋糕。好硬喎，啦，凳都唔踩喎啦。喂 ，Jackie 仔， Jackie 仔，唔好玩佢到㗎，夾親手。哥哥咧準備咗咧遊戲機俾你玩啦，睇下我幾錫你。嚟坐低先，坐低先。嗱，遊戲機喺度，遊戲又喺度，揸住慢慢玩啊。喂，炒粉！搞錯啊！呢啲 game 打殺，邊啱細路仔玩嘅啫？可能變態真係變態㗎。平時咧我打啲益智㗎，嗰啲咩煮飯媽媽啊，我玩開，不過借俾人啫。Jackie 啊，我帶你落去玩遙控車好嘛？唔好玩遊戲機啦。係啦，我哋玩遊戲好啦，哇！呢隻雞係你醃㗎，咁鹹嘅。咁你咪啱你咯，你燥底嘛下火啊！食過你啲嘢都要啷口啊！嚇，我攞通渠水俾你啷，喺幫陣。啊點咧？你兩個嘈夠未咧？咪喺樓下嘈到上嚟啊！直情旺過呢堆火啊！你大佬都唔喺度，使唔使玩到咁大火啊？做戲要做全套啊！如果唔係唔好玩㗎。我買咗啲澳洲龍蝦，陣間整芝士龍蝦你呀！哇，證據確鑿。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不過你所講嘅將會成為呈堂證供。我攞俾 U Sir 睇。是否玩嘢？不要那麼小氣。Hi。嗨做咩？哇，Madam 咁大碟嘢，你唔驚肥啊？燒俾 U Sir 同我仔食㗎。係喎，影相未上嚟喎。做嘢。阿 Perry 啊，我係想知咧，阿 U Sir 嘅感情生活係點啊？係咯，佢同咗佢以前嘅女朋友 Crystal 分咗手之後咧，有冇新目標啊？咁究竟佢拍過幾多次拖啫？幾多次啫？喂，你哋唔好咁樣盤阿 Perry 啦。阿 Madam，咩啊？你唔想知道妖 Sir 閃人知嘅秘密咩？更何況大家同一 team 就兄弟姊妹都想關心下㗎。其實大佬咧，佢好少講自己啲嘢㗎，就算係拍拖都係好低調。除咗 Crystal，佢好似淨係帶過2個女仔翻屋企食過幾餐飯。咁而家阿妖 Sir 有冇拍拖啊？大佬佢對每段感情都好認真㗎，咁但係佢咧就會分咗手之後都會隔一段時間先會再拍拖㗎。我估唔到阿妖 Sir 咁長情喎。唔怪之妖 Sir 成日喺差館度淨係對住啲 file 啦 dry。喂，烏英啊，而家妖 Sir 咁 dry 咧，你埋滋潤下佢啊嘛。咦，阿妖 Sir 呢啲熟得透嘅男人唔啱我㗎，我唔係戀父狂啊。喂，我大佬咧，佢雖然係成熟咗啲咁，但係未至於冇人要㗎喎。阿 Madam 啊，Madam 你而家單身㗎，不如你想啊？黐線，無端端做乜講到嚟我呢邊啊？你唔係啦嘛，妖 Sir 又點會燒咁大碟嘢俾佢啊？妖 Sir 陪我個仔玩，我燒碟嘢俾佢食係好有禮貌嘅事嚟啫。阿 Madam 你面紅啊，面紅即係情緒有變化。係人先係食到面紅㗎啦，咁近個火爐，你個面紅咯。咩係咪講緊乜嘢？家騰，我幫你。我差嚟搶先。我一上嚟你哋就轉話題，一定係講緊我啦，係嘛？我想試嘅燒雞翼。OK，媽咪同你一齊吉雞翼。OK。雞翼係咪？哎呀，媽咪有冇事啊？點啊，溫娜？流少血啫嘛。咩事？哦，去嗰度沖水。攞藥水膠布啊。哦，OK。你隻手啊好黑啊，攞去啊。咦，落埋嚟嘅？上面用晒紙巾啊，唔知喺邊咧？哦。3卷啊，夠未啊？夠啦。呢條炒粉屋企嚟嘅，呢個咁知訂嘅。做手神咯。大佬誒，又係你教我嘅，想多啲了解人，平時咧就要留心身邊嘅人。咁所以今日去炒粉嘅屋企咧，我都有留意佢擺嘢嘅習慣嘅。你唔使兜啦。你同炒粉幾時開始㗎？唔好啊，邊度有啫？
我哋今日 BBQ 嘅，你就整個咩芝士蛋糕上去俾佢炒粉。喂，連我生日你都冇對我咁好喎。我都話整俾 Madam 食噶咯。你哋嘅眼神已經出賣咗你哋啦。你係咪成日想抄翻屋企練轉筆㗎？呢個練到咩 level 啊？我上網睇過啦，要練到好似你咁嘅咧，就3個月到啦。我使鬼3個月啊！我跟佢學咗2個月，即係你哋拍咗拖2個月啊？你係我個妹，佢係我阿叔。喂，你哋拍拖係咪應該通知聲我啦？大佬，你唔中意啊？唔係啊，其實我哋嘅感情未穩定㗎，咁所以我冇同你講㗎咋。感情仲未穩定，因為你哋大家都唔了解大家。Trevor 知道你仲未接受佢，佢諗住俾一個好嘅印象先同你講㗎咋。哦，唔怪得啦，佢呢一排成日揸住本 FBI 讀心術，又問我借微表情書，原來想討好我。講好聽啲有上進心，衰啲咧就有機心啦。大佬啊，你唔好講得佢咁衰啦。我只係想你知道啊，了解一個人唔係咁簡單嘅。你知道炒粉幾多嘢？咁佢都唔知道我幾多嘢嘅啫。我知我呢家講咩都冇用噶，我只係想你睇清楚啫。大佬啊，你覺得我俾壓力你係咪？咁我唔出聲咯。小 Sir， 咁急揾我落嚟 canteen， 唔係淨係想請我飲杯茶咁簡單係嘛？你同阿炒粉之前喺反黑都合作咗成2年幾，先至一齊調過嚟嘅。咁喺啲 team 人裏邊，你應該對佢好熟㗎嘛？我成當炒粉係我半個細佬咁滯㗎啦，做咩啊？你覺得佢個人點啊？佢個人冇乜嘢啊，係有陣時衰衝動咯，中意表現下自己。佢查案嗰陣時好搏命㗎，你知啊？我唔係問呢啲嘢。咁你想問乜嘢啊？我就係想知道佢有冇咩不良嗜好，例如係中意賭錢啊，或者係亂搞男女關係咁啊？亂搞男女關係就冇，不良嗜好都冇啊。佢嗜好係中意踢波咯，不過一落到球場好似波牛咁，一辣就興，所以好容易同人打交咯。咁即係話佢唔係好識控制自己嘅情緒。咁佢有冇拍過拖啊？拍幾次啦，不過唔係每一次都好長時間咯。咁即係話佢玩玩下，對感情唔認真。咁佢唔係玩玩下嘅，佢對感情好認真嘅。不過之前係佢唔係好識得分配時間，就將啲時間咧擺晒落去踢波啊、做嘢嗰方面，所以咪忽略咗女朋友咯。不過其實佢都好後悔㗎啦，佢知道咧以後要擺多啲時間落去個女朋友嗰度，佢而家識諗㗎啦。呢啲係你諗佢咁諗啫。係，不過其實姚 Sir 你咁關心阿炒粉嘅感情生活，你會唔會係已經知道咗佢同你個妹嘅事咧？連你都知道呢件事，早過你少少知道咯。你一早知道，點解你唔同我講咧？喂，咁後生仔女拍拖好平常啫。我係唔想我個妹同我嘅下屬太過 close。姚 Sir 你個諗法都幾特別。每個人都可以有自己嘅諗法嘅。嗱，例如警局開放日咁啦，我唔會帶我啲屋企人嚟參觀啊玩啊咁，因為我覺得應該係分得好清楚，公還公，私還私。咁其實佢哋都係啱啱開始啫，不如你試下俾多啲時間觀察佢哋。佢係我個妹，我知道應該點做先至係對佢最好。唔該你。茶粉哥，即係最近咁多電話拍拖啊？有啲財務公司打嚟問你借唔借錢啫嘛？唔係喎，頭先你個樣好冧喎。咁你條命打份工又唔通鬧人啊？早晨。誒，早晨，班長，早晨，早晨。喂，小 Sir。早晨，早晨。喂，Jason，聽日得唔得閒啊？咩事啊？唔啱你玩喎。隔離咗阿黃 Sir 啦，我哋鬥波，同佢哋 social 下冇問題啊？冇問題啊！我以前喺法踢前鋒嘅，花名法祖美斯。咁厲害，睇下點啊 ？OK，聽下記。咁啱嘅，我叫西九張德培喎。張德培打波嘅。聽日踢時踢下，跟住踢。我就去啦。你阿哥我成日嚟踢波嘅喎，點解今次專登嚟睇我啊？咁就係未睇過，咁所以特登過嚟啊嘛，睇下你喺球場上嘅英姿啊！係咪真係嚟睇我㗎？我過去打個招呼先啦。係，早晨。早晨。
一陣間大家都小心啲啊！會啦，會啦。喂，小 Sir， 早晨。陣間有幾個境界嘅球壇猛將咧，我好堅嘅嚇，因為你哋 show call 啊，尤其是係你啊。哦，蘇下啦，蘇下啦。嗯，小 Sir，喂，黃 Sir 你好。介紹俾你哋識嚇。黃 Sir 咧就係碧咸七旋斬絕招嚟啦呢個嚇。阿陳 Sir 嘅絕招咧就斯丹式轉身。阿張 Sir 厲害咯，罰球專家。幸會。1、2、3、4。炒粉你又好啦，同黃 Sir 有緣啦，過去啦。大先，準備，1、2、3。自己美斯嘅，好屎啫！耶！阿鬼！黃 Sir，呢邊，黃 Sir。喂，呢度，呢邊。啊！我七旋手亂咁斬，知冇搞錯？喂，細陳，你講咩嘢啊？嚇，你又唔識走位，又冇速度，扣網都死啊！嗰啲老弱殘兵一隊啊，睇得曉飛都冇用啦！咩老弱殘兵啊？你揸住個波咧係咁撈，又唔交俾我，咁樣點樣射得入咧？踢波唔扭波嘅。喂，嘈乜鬼啊？大家先要放機，開波啊！炒粉啊！你而家踢波定係嗌交啊？淨係喺度嘈有鬼用咩？商量下戰術啫。唉，你實射唔入噶啦，聽食蛋啦。如果平時 read 人咁叻，你係 read 唔 read 到我想射邊邊咧？唔使估，射中間。冇嘢啊，姚 Sir，姚 Sir，冇事嘛？哦，冇事。大佬，冇事。冇事啊？都話冇事啦。你點射波㗎？話咗射中間㗎啦，點知要整親嘅？唔關佢事嘅，冇嘢，飲杯水得。睇咩啫？都話冇事啦，幫我除手套啦。係咪㗎？阿媽鬧佢哋知啦。係咪冇事啊？仲喐到喎。啊，不過炒粉啊真係輸幾球啫嘛，脾氣咁暴躁點得㗎？正話射球啊，哇幾鬼勁啊！咁好難怪佢嘅，佢嗰 team 人啊個個都老弱殘，咁其他人又配合唔到佢。咁既然佢哋落場玩啊，咁梗係想贏㗎啦。如果唔想贏嘅，不如唔好玩。
check 個死者嘅銀包，入邊有佢嘅身份證同埋卡片。死者曾永成係一間叫 IPA 金融投資公司嘅投資部總經理。我哋亦都聯絡咗 IPA 金融投資公司嘅負責人，證實咗死者確實係佢哋公司嘅 GM。姚 Sir， 問過所食客同職員，因為單槍擊嚟得好突然，所以冇一個人咧見到兇手個樣。天花板個閉路電視應該有整個槍擊過程，攞翻嚟睇下。嗱，畫面上面嗰個就係曾永成。個經理話佢坐咗好耐都冇叫嘢食，我諗佢係應該等緊一個好熟嘅人，想等埋佢先叫嘢食。我都係咁諗。大家睇下呢個着米色西裝外套嘅男人一入嚟，望住邊度？佢望住死者曾永成嗰邊，而死者都望住佢喎。咁即係死者等緊呢個人。姚 Sir， 你係咪諗到啲咩啊？我入鹿茸飯店之前都見到一個着米色西裝嘅男人，唔通就係佢？佢做乜突然間停低嘅？佢個樣好驚喎。佢唔係驚，佢係極度害怕。嗱，驚只不過係一種條件反射，通常維持幾秒。但係極度害怕係由心發出嚟嘅情緒。佢可能感覺到自己有危險，所以佢咁嘅表情。死者可能係認識呢個人，知道佢要對自己不利，所以佢先表現得咁害怕。原來佢就係兇手。呢個兇手開槍嘅時候好緊張，因為佢右手嗰隻手指開完槍之後，仲死力掹住個扳機唔放。仲有佢好驚啲火花彈親佢，所以佢刻意咁閃避。兇手走嘅時候好騰雞，好明顯唔係職業殺手。無論點都好，即刻聯絡各口岸，睇有咩可疑人出境。Yes sir。姚 Sir， 我同炒芬去死者間投資公司嗰度刮下睇下冇料到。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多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。